平蘭街啦，咁呢度就鋪頭，咁隔離就鴨脷洲海濱，我唔知啊。咁個廳，咁呢邊就3合1，呢個洗衣機 OK 嘅，整體嚟講。咁間房就係咁啦。個浴室就都簡單嘅，呢個 C 單位有個鞋櫃，哇，一個長廳，露台啦，都係3合1嘅，都係有個洗衣櫃啦。呢邊就鴨脷洲公園啦，海景少少，有裝置燈啦。咁呢度 OK 嘅，浴室就簡簡單單，有窗嘅。呢邊就房啦，第2間房都未擦玻璃，但係呢個就係緊廚嚟嘅，緊廚。D 室，哇，個廳呢個就開放式廚房啦，然後有個唔係呢個一房嚟，呢邊啦，3合1嘅露台，然後就房啦，呢件衣啊再影多次 ，anyway 啦個廳啦。OK 嘅，哇！呢支柱係咩柱嚟嘅？冇人咁拍，咁就舒服好多啦。咁就廳，呢個開放式，呢個房有個衣櫃位。冇辦法，而家少人啲，可以拍得舒服啲。咁呢個就係開放式，開放式。哇！咁廳又房房，廳又房房又廳，咁個露台又細咗啲。哇！好黑啊，因為佢冇燈啊。個浴室就長條型嘅。苗條啲咯，間 J 都係開放式啊，咁有好多雜物，戴翻個頭盔，咁都係一字型嘅廚房，簡簡單到哇好多垃圾，好，咁都係趟門嘅洗手間，哇！大家好，咁我嚟到呢個工地，佢起咗一半，咁就開始俾人拍，其實佢都宣傳力度十足。